哇！真係講你都唔信啦。作為一個英文補習老師咧，我今日居然靠我 writing 嘅職業病咧，同我避過一單騙案，我真係差好少就中招啦。咁其實咧，好多同學家長都知啦，朝頭早咧係我 prep material 嘅時間啦。咁通常我會整啲 material 俾同學仔做。咁今日亦都一樣啦。咁做下嘢嗰陣時咧，就有陌生電話打電話嚟啦。打電話嚟嗰個人咧係個男人嚟嘅，講到一口咧純正到冇得彈個廣東話，仲純正過我。跟住咧，你知我講嘢有時諗唔到嗰時會講英文嘅。咁我講英文嗰陣時咧，佢同我英文對答咧都非常之流利嘅。我目測咧，佢就可以英文度咧攞到4嘅 speaking。咁佢一開口咧就答咗我全名出嚟嘅，咁就確認咗我係咧 HKTV Mall 嘅用戶啦。咁就同我講咧，我開戶口嗰陣時就簽咗一張蘇黎世保險嘅免費家居保險試用計劃嘅。咁如果我而家唔自動取消咧，就會自動每個月同我扣費噶啦。咁佢就想通知翻我呢件事啦，亦都幫我取消嘅。如果我想取消的話，咁你知啦。咁我平時教開 DSE writing 啊嘛，咁最頭痛最怕見到啲同學仔寫文，佢兜兜轉遊花園咧，就入唔到正題啦，死都唔講重點喎。咁我當時亦都喺度 prep 緊 material 噶嘛，就唔想同佢吟沉啦。我完全冇諗到係騙案嚟㗎，一心諗住快啲搞掂佢咧，我可以繼續去 prep 我 material。咁我就好直接咁同我講，喂，你唔好同我講咁多廢話啦，不如你直接俾官方個網站啊、電話或者 email 我啦，俾條 link 我啦，咁我自己去取消咪 OK 咯。咁嗰個人其實又好有耐性、好斯文嘅，咁但係咧就繼續沉，但係我遊花園喎，咁佢又成日都confirm話唔怕㗎，我一陣間會同你上 HKTV Mall 個官網核實㗎，我員工 number 係乜喎，講下咧，佢就話叫我而家打開我 WhatsApp 啦。咁但係我啲職業病又嚟㗎啦嘛，你又兜轉又唔入正題啫，我成個人就好猛震㗎，因為我想快啲搞掂佢，做翻我自己嘢啦。咁當時咧，我為咗達到我目的咧，希望佢快啲同我搞掂呢件事咧，咁我就直接咧就大佢啦，就話：喂，你究竟想點㗎？你係咪騙案嚟㗎？你唔好同我嘥時間啦，我好忙㗎。你唔幫我搞掂咧，我就喺消費者委員會度投訴你。跟住咧，我仲大佢我話：我點知你唔係騙案啊？我點知我使唔使報警啊？點知你係咪面前打電話嚟㗎？咁我心諗佢會同我搞掂佢啦，跟住我鬧完一堆之後咧，佢就冚我線喎。佢冚我線之後，我都呆咗下喎，都冇得我冚我線啊！當時我都愕然啊話嚇，咁點算啊？我點 cancel？到咗嗰個時候，我先着得死，真係騙案唔對路喎。咁就即刻上去 HKTV Mall 度睇下佢嘅 website 啦，諗住投訴嘅呢件事咧。點一打開 HKTV Mall 已經見到個官網大字寫嗰陣時咧，就話咩提防騙案啊，同蘇黎世保險就已經係有呢個騙案。哇！嚇到我咧，即係當時出咗一身冷汗。哇！所以真係劇本都寫唔出啦。其實我由頭到尾都冇諗過佢係騙案，亦都冇諗過拆穿佢嘅，亦都唔係話我咩防騙意識好強啊。純粹係我教 writing 嗰陣時嗰啲強迫症嘅咧，即係你考 DSE 唔寫文，你唔好兜轉，因為老師唔知你講乜啊嘛，咁先至好彩咁無意中俾我避過呢單騙案咯。所以喺呢度咧都想提各位家長啊、同學們啊，就千祈唔好以為咧我唔會中招咯。哇！佢哋真係好勁啊！今次真係口音啊、英文啊、個人資料啊，樣嘢都辦到十足，仲話會同你去 verify 佢咩員工號碼啊，去 HKTV Mall 核實咁樣嘅。所以咧，我呢條片想提大家，如果有人打電話嚟同你講係 HKTV Mall 職員話咩簽咗蘇黎世保險要自動扣費咧，全部唔該聽啊，全部都係騙案。有見及此咧，我都諗住咧今晚咧即刻去整一篇咧同 scam 有關嘅 DSE listening 嘅練習啦，幫大家提高下對呢件事件嘅 awareness 之外咧，仲學下啲 vocabulary 咧，同埋咧真係有機會咧下年 speaking 可能 writing 都會出嘅噃，我哋拭目以待。